緊警方話選擇性執法，咁你哋呢啲係咪叫做選擇性手法咧？我諗大家就唔係選擇性手法啦，而係你本身三位一體其實係一個配套嚟㗎嘛，即係你係為咗民主公義，你唔係為咗破壞法治啊嘛。你民主公義亦都係完善成個法治啊嘛，法治體系或者成個法制啊嘛。當你有民主政府嘅時候，佢先會喺個法治框架裏邊去即係遵守佢嘅承諾，去對市民問責，佢對法律問責，而唔好似梁振英咁，而家其實佢貪污，而家都冇人可以向佢問責㗎。但係你哋令到警方要選擇性執法，呢個唔係破壞法治嘅其中一個問題咩？我諗呢個唔係我哋要求警方選擇性執法啦，即係我哋唔係咧。警方有反佔中人士入到嚟嚇，你覺得佢哋對你哋動武嘅時候，你就覺得警察你要拉佢咁，到你哋爆一條路嘅時候，警察你唔准入嚟，你唔准清我場，咁呢個唔係警察，其實根本已經係選擇性執法啦。咁警方其實佢可以，其實佢自己係可以清場，佢可以拉人嘅，即係冇人反對過佢係，即係佢有咁樣嘅法律。冇人反對過警方清場，你哋示威者冇反對過警方清場。我諗係警方曾經搬走個路障，係示威者搬翻去嘅喎。我諗大家就係佔領區裏邊就係大家守衞嗰個佔領區，呢個好合理嘅一件事情啊。咁但係如果警方佢係要拉人嘅話，佢當然可以拉人啦。只不過用啲乜嘢嘅手法拉人？因為佢武力、暴力咁拉人咧，定係佢用其他方法去令到一個示威者獲得拘留？警方叫你哋自己走㗎。係警方叫你自己走，咁但係本身你個理念就係大家係要佔領啊嘛，係要公民抗命啊嘛，咁所以當然唔會自己走啦。咁所以就係話，即係警方清場唔得，但係如果你哋喺個馬路上邊，即係俾其他人可能襲擊或者係衝擊嘅話，警方就要處理嗰啲嘢啦，係咪咁嘅意思咧？即係要繼續保護你哋而家呢一個所謂嘅公民抗命。我諗生命損害或者身體受損係其中一條 line 啊，其實係大家覺得係必須要格守嘅，即係你覺得其實你反佔領人士，你喺佔領區裏邊你搬咗鐵馬，其實大家覺得咁咪睇下邊個搬得走咯。咁但係如果你到係要毆打某一個人嘅時候，其實警方必須要執法。